喂，今日做咩啊？今日做鴨啊！你咁嘅身材得唔得啊？睇見我咁樣骨骼精奇嘅先得啦。今日我哋做呢個好嘅。呢隻鴨1歲大噶啦，365日嘅。呢個係個心嚟嘅，開一半洗一洗入邊。鵝頸呢度抽條頸出嚟就得啦。啲皮嗰度好多淋巴，我哋就唔好要啦。啲水度我哋放少少薑，掉啲鴨落去飛一飛水先。飛水嘅時間唔使長嘅，滾翻起就可以撈起身噶啦。水滾啦，我哋就可以撈起身啦，唔需要飛得太緊要嘅，飛水嘅時間就要短嘅。將面頭嘅血污輕輕揾水沖一沖佢，熱鍋冬油，放啲薑片落去，同埋啲鴨，先炒到佢香先。嗱，底下夠色啦，就反一反，每一個面都要煎有咁樣嘅顏色，燜出嚟先夠香嘅。慢慢炒，嗰啲顏色出咗嚟啦，啲香味亦都會出嚟嘅。炒夠色啦，我哋就放少少冰糖落去炒一炒佢，順便炒一炒啲糖色。炒到啲糖色出咗嚟啦，咁我哋就要加水啦。記得要加滾水嚇，唔需要多嘅，少少地先。等佢個溫度降咗落嚟，將呢啲香料5件套全部樣樣執啲落去啦。香葉、八角、辣椒乾、花椒、桂皮，桂皮唔使好多嘅，滴咁多都得噶啦，一條仔就得啦。放少少胡椒粉，1罐嘅啤酒，所以啱啱水唔需要放太多。俾啲頭抽，2個鑊鏟啦，我估。蠔油。少少鹽啦，放咗冰糖就唔使放糖啦。咁先試下個味先。而家個味應該係一半嘅味啦，即係會淡少少。咁佢等佢啲汁濃縮咗就 OK 啦。滾起咗之後，我哋就將佢褪落去呢個珐琅煲度，珐琅煲度燜，咁樣佢嘅香味會更加好啲。燜咗50分鐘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睇下佢夠腍未啦。咁夠腍就可以起鑊啦，好香啊！隔住屏幕都聞得到。夠晒腍噶啦，搣得開就 OK 啦。我試下味啊！好香嘅。有少少嘅酒香啦，再加埋啲滷水嘅味。如果有蒜嘅話咧，即係嗰啲青蒜啊，放埋落去一齊燜，真係正到爆。好啦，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